咁後生睇咗好多年。細個就睇㗎啦。同在邊緣咧。哦，OK。咁你覺得點啊？今次咧，你呢個角色好似同你之前嗰啲角色咧有好大嘅分別啦。咁你自己有咩感受咧？即係可能同你舊時演啲比較霸氣啲啊，或者奸啲啊。今次都有霸氣啊，係咪啊？好霸氣嘅。好奸咯，嗬。唔夠奸啊！咁啊都要轉彎嘅做人係咪？咁呢個戲呢個角色我梗係好滿足啦，因為阿 Lofa 都話等咗10年啦，咁我都等咗20幾年㗎啦。呢部戲都係我算係近期即係香港嘅劇情片嘅主演啦，好主演嘅主演啦，咁所以我都知道大家會為我開心㗎係嘛？我哋都要為即係多謝導演啦，俾咗呢兩個咁好嘅機會我哋兩仔爺係啦，拍咗一部咁好睇嘅戲，即係起碼好充滿能量嘅戲咯。能量充滿到就係我哋本來都唔夠瞓又唔精神啦，但係知道你哋今日買咗謝票，你特登支持我哋呢部戲啦，所以我哋都幾攰咧，都嚟同大家講聲講咩？多謝晒！因為可能今日借埋呢一場咧，都冇乜機會再借票㗎啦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好靠大家，即係個口碑嘅。如果你今日大家睇完咧，每個禮拜再有一班好似你哋咁有愛心嘅人，佢哋再延續出去咧，咁下個禮拜我哋又可能先至有機會再借票啦，先至有機會再見大家。好特別，我見網上面有啲觀眾話，即係用揀咗拼命三郎去道別啊，同嘉禾。係，我見到人咁樣講，但係希望呢個揮霍做嗰個啦，我哋係啦，都係一齊打拼啦，都係咁講啦。有人想講。想問下點解導演會將個事